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多苦惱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儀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這個謎。做咩跟住我？殷向榮？冇可能嘅，殷向榮已經死咗啦嘛！你到底係邊個？講！阿邢小姐，你冷靜啲先。我係殷向榮嘅細佬，我叫殷向華。殷向華？我唔理你係細佬定大佬，總之你講多少少咁跟住我，咩企圖？我諗你真係誤會晒，我冇跟住你啊！頭先喺醫院門口我見到你，我諗住過嚟同你打聲招呼，同埋想同你講你個妹Momoko嘅事咋。你講大話！我同你根本就冇見過面，你點會認得我啊？你點知佢係我妹啊？你查過我哋嚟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冇搞我妹啊！你搞我妹打爆你個頭啊！B B 你做咩喊啊？我帶緊你去揾媽媽啦。晶晶，咩事啊？佢話佢係殷向榮嘅細佬殷向華喎，不過睇佢知唔係好人啦。頭先偷偷你跟蹤我啊！阿邢小姐，我諗我同你之間真係有啲誤會，我真係冇跟蹤你啊！呢個大街嚟㗎，放低啲槍先啦。B B 喊得好犀利啊，抱住佢。殷向華先生係嘛？請問點解會經過呢一頭啊？我嚟醫院幫我爹哋攞藥㗎咋，唔信你睇下啦。我攞完藥出到嚟醫院門口，就見到阿邢小姐啦。我諗住過嚟同佢打聲招呼，我真係冇跟蹤你啊！真係估唔到嗰個殷向華咁大威力，搞到咩都應啊，幾鬼緊張。鬼咩？嗰個殷向榮啊，當年搞到佢雞毛鴨血啊，俾我都緊張啦。唉，真係估唔到殷向榮竟然有個孖生細佬喺呢個時間出現。我問過殷家上下嘅工人，佢哋話殷向華第一次喺殷家出現嘅時候，情況非常詭異。姐夫，你都無謂難過啦，都過咗2年啦。阿 Fat 在天有靈啊，都唔想見到你咁啦。阿 Fat 咁後生就走咗，你話我點會唔傷心先得㗎？唔該。哇！唔係咁邪啊！你爹哋舅父，我係向華，你係向華，真係好揀唔揀，梗係殷向榮2週年死忌嗰日出現喎，真係嚇鬼死人！最騎呢嘅咧就係殷家上下原來從來都冇人知道殷向華呢個人，所以殷向華嘅身世簡直係一個謎。我一個大學同學咁啱喺殷向華住間精神病度做，我託佢幫我查過。哦，呢一份報告我有睇過，殷向華自細已經住呢間精神病院㗎啦，早期判斷為行為異常，慢慢咧就變成嚴重反社會意識同埋暴力傾向。哇！由細到大韞喺精神病院，真係唔黐都韞到黐啦。殷向華喺精神病院一住就住咗20幾年啦，從來都冇人探過佢。最奇怪嘅係，大約2、3年前，殷向華嘅情況突然之間出現好轉，最後喺幾位醫生嘅會診之下，確定佢完全康復晒，批准佢出院。咁喺呢2日，你哋跟蹤殷向華有咩發現？有啊，余 Sir， 不過真係估唔到佢原來係個咁嘅人嚟喎。買支旗唔該，多謝。等等。多謝。靚仔，我飲酒好唔好啊？陪你飲酒得，你住喺邊啊？你曳啦，我住喺將軍澳進財街，你係咪嚟啊？嚟上車啦，唔好飲啦，唔好飲啦，上車上車。飲啊，一齊飲啊，一齊
嚟嘅配油。司機大佬啊，麻煩你車呢位小姐去將軍澳進財街啊！唔該晒。喂，我一向勁掂嗰啲美人計啊，佢都唔落答，我懷疑佢係攣嘅。佢同殷向榮真係好唔同，似乎佢真係冇咩問題啊！子朗啊，我揾到啦！呢度圖書館啊！咁人哋興奮得滯啊嘛！我揾到喺呢本書上面咧，記錄咗幾單喺英國發生嘅連環兇殺案啊！個兇手咧都喺精神病院度大㗎，跟住扮好翻出嚟之後咧就殺。你唔好一竹篙打一船人啊！殷向華的而且確入過精神病院有暴力傾向，但係都好翻出翻院啦。而且人哋仲照顧翻其他嘅精神病人，攞咗2個國際認可嘅專業資格。咁我仲大劑！老婆大人，我哋係警察唔係法官啊！人哋一日未判罪咧，佢都係冇罪嘅。更何況殷向華咩都冇做過，佢只不過個樣生得似殷向榮啫嘛。我覺得佢唔淨止個樣似啊，心地仲似啊！我覺得呢3個字唔係證據嚟嘅。我為咗你偷偷地去查殷向華已經係唔啱噶啦，而家證明咗人哋係好人。我唔該你唔好再針對人啦。總之咧，佢係唔係好人嚟噶啦。總之你憎嗰個咧就係殷向榮嚟，佢死咗好耐噶啦。而家呢個殷向華咧第2個人嚟噶，唔該你放低你嘅成見啦。聽講咧，孤兒院遲啲要擴建喎，係咪真㗎？係嗱，最近咧揾到位大善長，佢捐大筆錢出嚟。嚇咩？就喺嗰邊同班小朋友野餐啫嘛。係佢？嗰個咪殷山，有冇咁啱嘅？小心，唔好窒，唔好窒。哎呀，殷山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啊，我去洗手間抹下得噶啦。正義，你又會認得我嘅？我每次去探阿媽嘅時候咧，佢就拎你啲相出嚟俾我睇，我點會唔認得你啊？原來係咁，但係真係估唔到，我冇咗個親生阿哥，依家又多咗一個同母異父嘅大佬。上天真係對我不薄噶啦。講真啦，上次唔係因為查阿 Fred 單 case， 我根本就冇機會會撞翻阿媽，更加冇可能知道原來我仲有2個細佬。當日阿哥做咗咁多錯事，害咗咁多人，仲差啲連累埋你。我每一次諗起呢啲事，我心好唔舒服。難得今日見到你，我希望對阿哥同你講聲對唔住。呢件事咧都過咗咁耐啦，況且咧人已經死咗，我一早已經冇放喺心裏邊。我而家只係希望媽咪啦可以早日康復，過翻啲正常嘅日子。咁你放心都得啦，我同爹哋講好咗㗎啦，遲啲會接媽咪翻屋企住，希望對佢嘅病情有幫助。如果能夠同屋企人一齊，佢一定好開心。但係我有一個小小嘅要求，多啲翻去探媽咪。爹哋諗通晒㗎啦，佢唔會反對嘅。但係始終哥啊，無論上一代發生咩事都好，我哋始終係兄弟，始終係一家人嚟嘅。嗱，媽咪啊，啲雞咧冇骨㗎啦，你慢慢食啊。阿飛你真係孝順㗎。今日係你嘅生日，我叫咗阿蓮姐咧煮咗好多你中意食嘅餸啊，你食多啲啦。富哥啊，你都好錫我啫。係咧，正義啊，你唔好成掛住扒飯先得嘅，你都要食下餸啊嘛。啲餸唔啱你口味咩？我唔係啊，好好餸啊，啱我口味啊。好食咁你食多啲啦。哇，係咯，你當翻屋企自己人一樣噶嘛，唔使客氣噶。我聽阿心講，你最近好似成日都去探你阿媽。不過老實講咧，其實我有一段時間真係好憎你嘅。我硬係覺得阿 Fred 係俾你累死。不過好彩嗰天送翻個乖仔俾我，唔單止孝順，仲好幫得手添。以前嘅嘢咧，我都冇諗好耐啦。咁咪最好咧，咁你日後多啲嚟探下你阿媽嚇，多個孝順仔探佢咧會好啲嘅。我會噶啦。好嘢好嘢好嘢！正義啊，你多啲嚟啊！如果我哋湊夠4個人，我哋可以開台打麻雀啊！嚟。阿生，你同我出嚟。
你又發咩癲啊？唔係我發癲，係你個乖仔發癲啊！佢無啦啦炒我魷魚，仲要取消我張 staff 卡啦！而家我連 office 都入唔到啊！舅父啊，今次唔係佢嘅錯，係我叫佢炒你魷魚嘅。你居然係虧空公款攞公司啲錢去賭波去炒孖錢，我唔報警拉你已經係仁至義盡啦！姐夫，你聽我解釋啦，係就係我唔啱，我喺公司度攞咗錢去賭，但係我諗住有警嗰陣時填翻落去㗎嘛，我對唔住咯，俾多次機會我啦，姐夫。俾多次機會你去穿我啲櫃桶底嘅嚇，你話俾我知啊！你嚟咗我哋間家咁多年，有啲咩建樹啊？我唔係睇在你嗰個死鬼家姐面上啊！我會一路養住你啊，餐餐大魚大肉。我養隻狗啊，都識得咩叫忠心啊！你識得啲咩啊？係啊，狗啊都識吠啊！你識乜嘢噃？哦，我喺你甄家做嘢咁耐啊，我冇功我都有勞啊！喂，我估唔到喺你哋心目中，我豬狗都不如噶嘛！甄國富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放長雙眼睇，我唔會衰俾你睇嘅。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，去食飯食飯。嗱，食完飯咧就要食藥，食完藥啦就要瞓覺，瞓醒咗咧，我陪你打麻雀啦。我唔制，啲藥啊好苦㗎，我食完啊個口一陣味㗎，哎呀好難聞㗎。既然係咁，嗱，咁啦，一人讓一步啦。你食完啲藥咧，我斟杯橙汁俾你飲啦。你斟咗俾我先。OK， 嗱，一言為定啊！你等我啊。有橙汁飲。媽，你做咩抌嘢落廁所啊？嚇！阿爹都係咁啦，佢抌得，你估我唔抌得咩？梗係唔得啦媽，你要食藥先好返㗎。你又唔好咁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我仲有冇橙汁飲㗎？嚇！樂生，你已經唔係我哋公司職員，我哋有權唔俾你入嚟喎。咁我而家翻嚟攞翻啲私人嘢得唔得啊？對唔住啊，樂生。阿樂生有咁多私人物件啊？你仲唔攞翻啲私人物件俾樂生？哦。唔醒真係，唉！嗱，你啲嘢喺度啦。點會得咁少？唔係你想有幾多啊？你嗰啲所謂嘅私人物件，全部都係公司嘅財產，你唔攞得走嘅喎。咁而家係咪你班茄喱啡咧睇我唔起啊？嚇！呢啲係大恩山吩咐落嘅，我哋都係照做嘅啫。呢啲咪叫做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咯，明解冇？死人甄國富趕得我咁絕係嘛嚇？嗱，你哋聽住啊！你哋同聖恩哥講，佢今日點樣對我，我哋係10倍奉還嚇！放長雙眼睇啊！茄喱啡。好啦，我啱啱幫你哋 DIE 咧擺咗個北斗7星陣，包保你哋個個精神爽利、百無禁忌，而且開口唔會及着你噶啦。哇，個名咧聽話好勁啊，係咯。勁咩啊？啲風水陣名不嬲改到唔勁得唔勁嘅。哦，咁我講真喎，我睇完我老豆咧留俾我嗰幾本天書之後咧，我發現風水命理原來真係博大精深，我有排學噶啦。喂，咪住，你未學滿師㗎？咁你同我哋擺呢個北斗7星陣靚唔靚啊？咁你放心喎，雖然咧我嘅功力未能夠令到你哋大富大貴，但係保平安呢啲濕碎嘢咧，我啊搞得掂嘅。喂，係咁啊，快啲保我哋 DIE，快啲升為常規部門。咁呢樣可以答到你啊！嗱，只要我哋精神啲啲，做嘢啊爽手啲。咪係，只要我哋破多啲奇案，要升格做常規部門，有幾難啫？啊係喎，晶晶啊，爭啲唔記得添。我求咗呢個保心安符俾 BB 啊，你咧記住咧翻去俾佢攬住佢喎，因為呢度符咧係可以保佢心安同埋定經㗎，最重要咧就係逢凶化吉、消災解難。咁勁？喂，咁犀利，整嗰度嚟啊！咁啊你有 BB 咩？唔係，咁我有 BB 先圖得嘅咩？梗係咯。蘇碧啊，你有冇啲咩符咧可以防小人㗎？有，效力特強啲都仲有啊！乜有人得罪你咩？殷向華咯。阿 Madam 啊，你唔好講啲聖恩嘅裝晒槓先得㗎。其實咧，殷向華嘅人品唔錯㗎。哇，小二哥，你成一餐飯啫，就同人講好説話啦。
其實咧，殷家上下嘅人並唔係想象中咁差㗎。正義你啊真係成個人變晒啦，都唔知係咪俾人落咗降頭。你啊幫佢解解降先啦。喂，高 Sir 咩事啊？哦，你唔得閒食飯下節先咯，最緊要啊嘛。嗯，好啦，拜拜。不，你幾時約高材生食飯㗎？定話佢又死纏住你？咩啊？約咗好耐㗎啦。張 Sir，頭先高材生話咧，殷國富出咗意外啊。點啊，皮爺？知道死因未？根據初步檢查，死者身上面有多處瘀傷同埋骨折，估計係死者由石級掟碌落嚟所造成嘅。由於佢碌落石級嗰陣，頭部遭受到多次撞擊，相信呢個係佢致死嘅主因。Janet， 有乜發現？喺死者身上面發現到道平安符。平安符又點啊？最後都係保唔到平安。Jackson， 知唔知案發嘅時候現場有冇目擊證人啊？根據最先嚟到嘅手足講，死者殷國富個仔殷向華、死者舅仔樂斌同埋呢度嘅佛堂經理，當時都係現場。3個目擊證人咁多，今次一定可以閃電破案。殷生，麻煩你同我哋講一講令尊翁跌落石級嘅詳細經過。今日我同爹哋諗住去佛堂嗰度睇下啲維修工程，我真係諗唔到會發生啲咁嘅事。自從阿哥過咗身之後，爹哋為咗幫佢積德，於是捐咗一大筆錢俾寺廟嘅佛堂做維修工程。殷翁啊，你都見啦，呢度啲維修工程已經差唔多啦。我代表所有嘅善信，多謝殷翁你。乜説話？我只不過略盡綿力啫。唔好意思，我聽完電話。係，隨便。阿信，你背一背喎，經爹哋出咗去之後，過咗一陣佢都仲未翻嚟。咁巧佛堂嘅經理又話要講電話，咁我咪出去睇下咯。喂，姐夫，咩事啊？喂，姐夫啊，你捉住我腳做乜嘢啊？爹哋，殷老先生咧就出咗去聽電話，咁啊剩翻我同阿世恩先生喺佛堂。嗰陣我老婆就打電話嚟啦，我聽緊電話嗰陣咧，世恩先生就出咗去，我諗佢係出去揾殷老先生啩。世恩先生出咗去冇耐啫，我就聽見佢大聲叫，咁我咪即刻出去睇下發生咩事咯。點知就見到殷老先生碌咗落石級下邊，喐都唔喐。根據殷向華同埋佛堂經理嘅口供，佢哋兩個都見到你當時係喺殷國富嘅身邊，而殷國富就用隻手係咁捉住你隻腳唔放，有冇啲咁嘅事啊？係就係，但係我姐夫嘅死真係唔關我事㗎，唔關你事。咁麻煩你同我解釋一下，點解無端端案發嘅時候你就會喺現場，而殷國富做乜嘢要係咁捉住你隻腳唔放啊？總之我就當黑啦。之前咧，我同姐夫有啲拗撬嘅，點知出到去外邊，啲人知道我俾阿姐夫趕得出殷氏之後，一個二個都避開唔肯見我，連電話都唔肯接，咁我見都唔對路咯，咪諗住揾阿姐夫講句 sorry 咁咯。點知我揾到去石級下邊，就見到阿姐夫由上邊碌咗落嚟咯，我喐都唔喐。姐夫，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哎呀，姐夫啊！你捉住我腳做乜嘢啊？喂！我真係諗極都唔明，我姐夫咁搲住我隻腳做咩得㗎？唔通我想我救佢？佢真係想你去救佢啊，定係唔想放過推佢落石級嘅兇手啊？哎呀，冤枉㗎！我點會推佢落石級至得㗎？你仲想狡辯？當時案發現場係得殷向華、佛堂經理同埋你3個人，佢哋兩個都異口同聲話見住死者係咁隻手捉住你隻腳。你仲唔認你係殺人兇手？哎呀，梗係唔係啦！無啦啦，我做咩推佢落石級啫？理由非常簡單，殷國富趕咗你出殷氏，你想呓佢收回性命，但係佢死都唔肯，所以你哋就發生爭執。你嬲起上嚟，一手就推咗佢落石級。嘿，如果我推佢落石級啊，我都冇鞋揾劇走啦，我仲會走落去睇佢。當你唔係要親眼睇住佢死，你先至心安啦。如果殷國富真係唔係你殺嘅話，點解人哋係要用隻手捉住你隻腳啊？啊？唔使審啦，兇手一定係殷向華。咁樂斌都一樣有嫌疑嘅，唔使咁快下判斷。
唉，邊個係兇手我就唔知，我淨係知道阿小雨嗰個阿媽咧，其實都幾慘噶。之前已經死咗個仔噶啦嘛，而家仲死埋個老公，真係陰公。唔知呢個打擊咧會唔會影響到佢病情添？正義，小雨哥，點啊？攰唔攰啊？坐低先啦。點啊？你媽咪點啊？哦，係啦。你有冇話俾佢聽英國父件事啊？哦，冇啊，我哋冇講到啊。我媽咪咧個病情而家先啱啱好翻少少。咁阿桑、阿殷向華咧，咁啊覺得呢件事暫時都係唔好講住，費事令佢接受唔到啦。佢呢啲咁嘅衰人啊，梗係唔想俾佢媽知道自己殺咗自己老豆啦。咁佢又未必係兇手嘅。當時咧，佢同個佛堂經理咧喺埋一齊㗎。佢仲親眼見到殷國富臨死前捉住羅賓嘅腳，係都係羅賓啦。但係真係估唔到喎，嗰個羅賓竟然夠膽殺人，仲諗住佢得把口嘅添。佢上次以為吹水啊，真係殺咗司徒輝，都已經驚到冇鞋玩劇走啊！我真係唔信佢夠膽殺死殷國富。咁又唔係喎，正所謂趕狗入窮巷啊！你唔俾佢好似當日阿殷向光咁樣啊，長期受壓，黐黐下咁樣，咩都做得出㗎。你人啊講得有道理啊！依家重案已經正式拘留咗羅賓，遲下可能 charge 佢謀殺添。如果係殷向華咪好咯，即刻可以捉佢繩之於法。家姐你又唔使咁激，其實殷生份人幾好啊，喺夢工程咧個個都對佢讚不絕口㗎。你啊真係見識少啦，佢同佢嘅衰人大佬生得一模一樣，有晒衰人基因，好到去邊啊？如果你咁講咧，啲衰嘅基因係有遺傳嘅話，咁正義都可能會有嘅喎。其實就算係同卵子雙胞胎，有相同基因都未必會有相同性格。尤其是佢哋兩個嘅成長背景完全唔同，佢哋嘅性格有好大影響㗎。你係講得啱啦，殷向華咧精神病院大㗎嘛，仲唔係變態殺手？哇 ，Madam 啊，你好似針對佢嘅人多啲喎。大家都唔需要咁大反應啊！阿殷國富咧年紀都咁大咯，就算真係差錯，佢一個唔小心跌咗落樓級啊，啲都唔出奇啊！嗱，最後係送，由佢表面嘅傷痕睇嚟，真係有幾難判斷佢係咪俾人謀殺。耶，你都識得講啦，表面睇嚟喎，你睇得深入啲先講啦。飲嘢，飲嘢。嚟啦，做多次啦唔好啦，又早呢啲嘢間唔中做下就話啫，成日做好傷身嘅，老婆大人。嚟啦，一次咁多啦，你咪當氹下老婆開心咯，癲咯。唔做啦，我今日好攰啊。咩好攰啫？咁你快啲做完佢，咁咪可以瞓覺咯，快啲咯。咩快啲先得㗎？邊有得快？你要我得先得㗎嘛？你好咯，我低聲下氣咁嗌你，叫你幫下手啫，閃閃靈咁都話唔得。老婆大人啊，閃得多傷氣力啊！況且殷國富唔一定係枉死嘅喎，我未必一定有閃靈㗎。我唔係咁樣諗喎，你唔覺得嗰個殷國富嘅死好可疑嘅咩？呢頭嗰個殷向華現咗身，嗰頭佢係碌落樓梯級嗰度跌死，我覺得冇咁簡單咯。嗱，我而家用老婆嘅身份嚟求下你，幫次手得唔得先？晶晶啊！好，如果發現同殷向華係冇關嘅咧，我以後都唔提呢件事。嗱，你係最好講啊！我認真真講嘅嘢，幾時唔算數㗎 ？OK， 嗱，聽朝起身咧，仲聽朝起身我打鐵趁熱，我閂埋道門，喂，你閃靈閃咗啲咩啊？喂，我今次扮閃靈係咪扮得好似咧？你扮嘅？如果你真係扮嘅，你做咩趴咗喺度喐都唔喐㗎？哇！老婆生得咁正，有得趴，我唔趴翻舊本。哼！你中意趴啊嘛？趴個狗啊你真係有閃靈？咁你閃到啲乜嘢啊？好啦，qu'est-ce que c'est que ça？啲閃靈越嚟越離奇都有嘅，
鬼話附近，點估啊？所以我咪冇話俾晶晶聽我有閃靈咯。你都見啦，佢對嗰個殷向華成見咁深嘅。如果話俾佢聽有閃靈，咪即係加強佢嘅諗法。咁而家你打算點啊？既然我有閃靈，即係話殷國富唔係死於意外，咁你喺驗屍方面有咩發現啊？你講嘅又的確有件事都幾奇怪下。我喺殷國富條屍驗出佢最近有服用過大量嘅維他命嘅跡象。維他命？殷向華先生係嘛？請問點解會經過呢一頭啊？我嚟醫院幫我爹哋攞藥㗎咋，唔信你睇下啦。你即係殷國富嘅體內驗唔到有呢兩種藥？呢兩隻咪用嚟醫老人痴呆嘅藥嚟，不過我驗唔到喺死者體內有呢兩種藥喎。咩話？又鬥過？咩又鬥過啊？你哋唔好唔記得我哋之前嘅分組比賽，好似仲未分出勝負㗎喎。喂，講真啦，羅 Sir 嗰個咩豪華自助餐好似得個講字啫噃。咁你今次想點鬥法啊？嗱，照舊啦，我同柏芝同阿占士邦一組，你同正義一組，我哋是但抽一個懸案出嚟，睇下邊一組破案先，嗰一組咪贏咯。咁我哋嗰組多個人喎，咁咪好唔公平。其實冇所謂啦，我哋最主要都係食阿羅 Sir 嗰餐豪華自助餐啫嘛。咪係，況且以我哋3個人嘅 IQ， 頂得住4個有緣啦。都好，橫掂啊，成天人先係查得嗰單案，唔多合乎呢個經濟原則。如果分咗組再查案，可能破多幾單案咧，俾阿鼎爺睇，或者提早做過咗試用期都未定。咦？咁我哋嗰個豪華自助餐去邊度食好咧？誒，叫得豪華自助餐，梗係要去6星級大酒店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咪啦，講定先啦，因為有啲人啊好中意捉字蝨嘅。係喎。喂，咁我哋上網睇邊間好啦。喂，你做咩重提舊事啫？係咪有咩陰謀？你幾時變到占士邦咁㗎？邊度嚟得咁多陰謀啊？我只喺度諗，日日帶 BB 翻嚟 DIE， 始終都唔係一個辦法嚟嘅。哦，原來你一直都未死心，想我留喺屋企湊仔。咁你又唔好咁講喎！如果今次輸咗嘅係我都要翻屋企做湊仔工㗎噃。使乜講？你估淨係你先係古靈精探，先係破案啊？我夠識咯，你等住做湊仔工咧。咦，Sir， 你咪同我哋查20年前嗰單科山燒屍案嘅咩？你做咩帶我哋嚟佛堂嘅？係咯，醫生，就算你想求神保佑喎，我哋都拜關二哥啊，嚟拜佛祖好似唔係好啱佢身份喎。嗰單咩荒山燒屍案都發生咗成20年啦，查遲幾日有咩所謂啊？依家有一單新鮮熱辣嘅命案，我覺得最啱你哋兩個學嘢啊！我仲記得嗰日殷老先生同埋世恩先生嚟佛堂咧，係睇下佛堂嘅維修進度嘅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聽一聽佢電話。係，隨便。阿桑，你背一背黃經理。對唔住，我聽個電話。喂，老婆啊，咩事啊？個錄影機壞咗。爹哋，咪住，你講咗幾耐電話？跟住又聽到殷向華喺出邊嘅驚叫聲。我冇睇錶啊，點記得啊？嗱，唔緊要嘅，你慢慢諗下。你同你老婆講到去邊度，殷向華就行出佛堂。啊，係啦，我啱啱教我老婆點樣揾個 menu 掣，咁世恩先生咧就打個手勢要我哋出去啦。跟住佢同你老婆講到去邊度，就聽到殷向華叫啊。哦，咁我教佢點樣 set 部機，嗰晚錄到個珠光寶氣為止咯。咁你中間講幾耐先得㗎？我冇睇錶啊。咁不如咁啦，你將當日點樣教你老婆 set 好部機，再講多一次，咁我哋幫你計時啊。哦，咁好易啫，我老婆隔幾日就叫我教佢一次㗎啦。咁啱啱講到嗰度咧，世恩先生就大叫啦。你都幾長氣喎，講咗成3分鐘。點啊？佢今次行咗幾耐？都係得個30秒啫喎。於Sir，我已經行得最慢㗎啦。如果想再慢啲啊，我諗要瞓喺度躝先得喎。但係根據殷向華嘅口供，佢由佛堂裏邊行出嚟呢一度，
先見到殷國富碌咗喺石級下邊不省人事。但係頭先佛堂嘅經理又證實，佢同佢老婆講成3分鐘電話，先至聽到殷向華叫嘅喎。咁即係話殷向華由佛堂呢度走到嚟呢度，足足佢成3分鐘。問題係出咗喺呢一度。咁會唔會咧係殷向華喺佛堂出嚟嘅時候，咦見唔到殷國富喎，於是咧就兜出後面，足足用咗3分鐘，先至再嚟到石級呢一度啦。至於驗屍結果同埋鑑證報告，殷國富係碌落石級頸骨折斷致死嘅。喺佛堂呢個門口又冇遮冇掩，照計殷向華行到出嚟就應該見到殷國富企喺石級頂先啱㗎。咁個時間差距係點解釋咧？另外一個可能就係有人喺呢件事當中講大話，而仲有一個疑點就係殷國富喺碌落樓梯之前，佢聽咗一個電話，而呢一個電話就係破案嘅關鍵。你即刻幫我查一查，究竟打呢個電話嘅人係乜水？係。咦？咁我咧，我有咩要做啊？你有一個更加重要嘅任務，非你不可。咩話？你想跟我學嘢？係啊，你知啦，我入咗 DIE 咁耐啊，每日都冇單大 case 查喎。就嚟啊，點樣同啲犯落口供啊，我都幾乎唔記得晒啦。嚟啦，你俾我跟你學下嘢啦。但係無啦啦邊度揾個犯俾你學嘢咧嚇？你咪拉咗個落賓嘅。落賓？落咗口供噶嘞噃。咁落完可以再落嘅啫。嚟啦嚟啦，好啦好啦，唔該你啦，嚟啦唔該你啦，好啦。橫掂我上次盤呢條友嗰陣時，佢真係古古惑惑講啲唔講啲咁樣，我都想盤到佢一次。一於咁話，俾個機會你學嘢。好嘢！只不過咁，我可唔可以俾多個人跟你一齊學嘢啊？唔好咁啦，多個人跟你學嘢啫嘛，唔會嘥你好多時間嘅，高 Sir。係咯，冇咁小氣啦嚇。我先冇咁小氣啊！只不過講明先，洛賓係我哋重案組嘅犯嚟嘅，依家所有嘢由我話事，you understand？總之所有榮耀歸晒高 Sir 你同重案組啦 ，OK？ 係，於 Sir 喺度啱啊！你無論如何，你真係救救我。Sorry 啊，我今次嚟跟阿高 Sir 學嘢，你想冇事咧，就將你所知道嘅嘢講晒出嚟就得㗎啦嚇。哎呀，我講咗好多次啦！我嗰日啊去到佛堂揾阿姐夫，想佢請我入婚姻事啫嘛，點知好衰唔衰？我見佢喺石級碌咗落去咯。越聽啊越似你推阿殷國富落去㗎噃。你都戇居嘅，如果我推佢落石級啊，我點會留喺現場唔走啊？你估真係搏拉咩 Sir？咁你又唔好話高 Sir 戇居。喂，聽講嗰陣時喺殷國富死命捉實你嘅腳唔放，你先走唔到啫喎。係咯，無緣無故，佢點會捉住你隻腳唔放至得㗎？唉，你唔講又自可，一講就把幾火啦！我姐夫啊，石級碌咗落嚟啊嘛，咁我第一時間埋咪扶起佢，問佢咩事啦。佢死捉住我隻腳唔放喎，我都唔知佢咩意思，真係諗極都唔明。好明顯，殷國富就係想話俾我哋聽，推佢落石級嗰個人就係你。梗係唔係啦 Sir！自從我離開殷氏之後啊，我先都唔先啊！如果我殺死我姐夫嘅，你哋話我有咩着數先？如果殷國富嘅死係同你無關嘅，佢點解死命捉實你隻腳唔放咧？又貪佢隻腳有寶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唔記得熄電啊！好快啫，好快。詹士寶，咩事？于 Sir 啊，我查到殷國富出事之前接到嗰個電話係咩人打俾佢啦？邊個？有咁嘅事？有冇搞錯㗎？咪叫咗你哋小心啲嘅咯。邊有咁論盡得㗎？我掛住同 B B 沖涼，一個唔覺意跌咗落水啫嘛，我都唔想㗎。唔想 ，B B 有咩冬瓜豆腐啊？為你善問啊！晶晶啊 ，B B 咩事啊？唉 ，B B 冇事。冇事，我明明聽到話 B B 沖涼跌咗落水㗎。唔係 B B 跌咗落水，你聽啲唔聽啲？係嗰個蘇菲大師啊，俾阿 B B 個保心安符跌咗落水啊！係啊，你睇下條褲浸到濕晒啊，都唔知仲有冇效㗎。道符啲字啊，仲喺裡面㗎嘛，咁你拆開打開嚟曬乾佢咪得咯，使咩大驚小怪啫？唔好話你自己畫嗰道符仲好。俾道符我睇下。
飲茶。唔該。係啦，依 Sir 啊，今次嚟揾我咩事啊？冇，關於殷老先生今次嘅意外，我想再了解清楚多啲啫。先生，乜你都信啲符咒嘅嘢嘅咩？我唔信㗎，係佛堂經理俾我哋嘅，佢話帶喺身邊可以保佑平安。不過我都俾唔到爹哋。有陣時有啲事情咧係會有意料之外嘅。啊係啊，依 Sir，因為你問我嘅。我咁嘅，我記得我第一次識阿殷生你嘅時候喺醫院出邊，你嗰陣時好似係幫阿殷老先生攞藥㗎嗬。幾好記性㗎喎你。我唔知嗰啲係咩藥嚟嘅。其實不相瞞啦，我爹哋話有初期嘅老人痴呆，要定期食藥，依家個病情減慢衰退嘅速度。原來係咁，老人痴呆症呢家嘢真係好雜使嘅，唔單止令到人啲嘢唔記得晒，智力又會衰退啦，連身邊最親嘅人都會唔認得嘅。你話如果唔能夠定期服藥嘅話，病情仲會惡化得好快啲。啊係啊，依 Sir，點解無端端問起呢啲嘢嘅？冇，有樣嘢我唔明啊。阿 Pierre 即係幫阿殷老先生解剖驗屍嗰位法醫，佢叫 Pierre。咁佢又出咗份報告喎。佢話殷老先生咧已經好耐冇服用過呢一隻抑壓老人痴呆症嘅藥，而佢所食嘅只不過係一啲維他命丸。點解會咁㗎？唔通爹哋偷偷地自己換藥？有時啲老人家又好怕食藥嘅。點解爹哋要咁做啊？不過我諗殷老先生唔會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據我所知，佢都開始懷疑究竟佢長期服用嘅係一啲咩藥。我唔係好明。你應該認識蔡心醫生㗎。佢係我爹哋嘅家庭醫生。係，仲係殷老先生好信任嘅老朋友。殷老的確嚟揾過我，佢話發覺自己啲老人痴呆情況越嚟越嚴重，食開啲藥又好似冇咩效感，所以咪託我攞啲藥去化驗咯。結果驗出佢食嗰啲只不過係普通嘅維他命丸嚟嘅啫，所以我咪打電話通知佢咯。都唔知係咪因為佢激動過頭，所以唔小心喺石級碌咗落嚟咯。原來殷老先生喺出事之前所接聽嘅電話係蔡醫生打嚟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嗱，殷老先生聽完蔡醫生話，佢長期服用嘅只不過係維他命丸，但係嗰一頭就碌咗個石級，你唔覺得好奇怪咩？都可能係巧合嚟啫。但係有另一個巧合噃，殷老先生所服用嘅藥係你負責幫佢攞㗎。阿依 Sir，你唔係懷疑我換走咗爹哋啲藥㗎嘛？我懷疑嘅唔單止係呢樣啊，殷老先生嘅藥係你負責幫佢攞，而佢知道佢所食嘅藥係俾人換咗，佢梗係揾你問清楚啦。嗱，當日我出到佛堂外面咧，已經見到爹哋跌咗落石級啦。係，我聽佛堂嘅經理講，當時佢又講下電話，突然之間聽到出邊有人嗌，佢行到去出邊已經見到殷老先生碌咗喺石級下邊。咪就係咁咯。但係有樣嘢你可能唔知道，個佛堂經理所謂講下電話，足足講咗3分鐘咁耐。我哋做過好多實驗，由裡面行到去出面，就算矮欄咁慢，都只不過係用咗半分鐘啫。殷生，我想問你一期，如果2分半鐘裡面你做咗啲乜嘢，去咗邊啫 ？OK， 我當日出到外面，我見唔到爹哋，跟住去咗後邊揾。咁兜咗成個圈，啲時間差唔多啦。阿于 Sir， 你大膽假設咧，我好佩服你，但一定要小心求證。當日係我同佛堂經理親眼見到爹哋碌咗落石級之後，跟住猛咁捉住洛賓隻腳。咁發生咗咩事？係咪好明顯呢？冇錯，殷老先生係死命捉住洛賓隻腳唔放。不過佢唔係想話俾我哋聽洛賓係兇手，佢嘅目的係想引我哋去注意另一樣嘢啫。如果殷國富嘅死係同你無關嘅，佢點解死命捉實你隻腳唔放咧？又貪佢隻腳有寶啊！喂，樂生，咩事啊？可唔可以揦高你嘅褲腳俾我睇一睇啊？出嚟有冇好睇啫？嚟一睇下啦，又唔係要你俾錢。WA 就係你中文名入邊華字嘅英文拼音。
姨 Sir，我全家人咧都做呢個牌子嘅襪，你呢個推論咧會唔會冇斷咗咧？個佛堂經理同我講啊，話殷生你離開佛堂嘅時候，佢俾咗2道平安符你，係保你2父子嘅平安。而我哋鑑證科嘅同事喺現場殷老先生嘅身上面就揾到另外1道平安符。咁殷老先生離開佛堂講電話至到碌落石級呢一段時間，如果佢冇見過你嘅，咁佢身上面嗰道平安符係邊個俾佢嘅咧？姨 Sir 你真係好厲害，咁精妙嘅推論都俾你推論到。但係不過真係好可惜，你千算萬算，算漏咗一樣嘢。呢1道平安符係佛堂經理當日交俾我，叫我交俾我爹哋。但我未交到佢手，佢已經出咗事。點解？至於當日點解有道平安符喺我爹哋身上，阿姨 Sir，我求下你啊，你幫我揾出真相啊！我而家淨係知道呢啲話保佑人哋平安嘅平安符，都保佑唔到我爹哋，都唔方係好嘢嚟啦。點解會咁咧？啲高尚住宅真係麻煩啊！唔好話截的士啊，想揾架車見下都難。係，真係越諗越唔抵。我咁精密嘅推理頭腦，竟然死咗喺嗰2道符上面。一日都係嗰死鬼因國符，無端端加多道平安符喺身上面做咩咧？晶晶啊，咩事啊？子棟你喺邊啊？我頭先打過翻去 DIE 啊，有人話你走咗好耐咯喎。係啊，我跟開單案咁有進展，咁我咪自己跟翻咯。我翻緊嚟噶啦，究竟咩事啫 ？BB 咯，唔知咩事咧，忽然間喊得好緊要啊！係咪去肚痛咋？唔似喎，最衰阿媽佢哋又出咗去食飯啦，屋企得翻我一個，我搞佢唔掂啊，快啲翻嚟啦 ！OK， 我即刻飛翻嚟。梗係 BB 掛住爸爸，嗱你俾個電話佢聽，等爸爸氹下佢啦。喂 BB 你做咩喊成咁？